球場嘅情況再加埋呢種天色，哇！真係可以用足球天堂嚟到形容啦嚇。無論喺咩地方，喺咩角度睇，今日都真係 perfect 啊！奧脱福入面嘅氣氛真係冇得頂啊！曼聯球迷永遠都咁熱情嘅。開波啦！曼聯對般尼茅夫。講到入球威脅，梗係唔可以唔提奧雲啦。當初嘅成名嗰陣呢，就俾人叫神童，真係當時嘅風雲人物啊！尤其係佢嘅一對一突破能力啦，同埋臨門一腳啊，驚人嘅表現對佢嚟講咧，其實係好平常嘅事嚟嘅啫。咁相信佢今日加里夫巴利射入呢球，哇！對手真係瞌下眼瞓都唔掂啊！嚟緊佢哋仲有排彈啊！呢下射門夠晒力水啊！一個咁有威力嘅波，對手龍門都冇咩機會掂到啦。球證啊諗咗陣，直接俾紅牌佢啊！冇噶啦，呢個情況之下得呢個選擇嘅咋。嗱，佢好清楚咁樣做嘅風險㗎嚇，所以都有心理準備㗎啦。佢啊選擇回傳啊，起腳啦！喂，邊個可以搶到啊？好重要嘅攔截啊！射門機會出現，射門啦！入波啦！眨下眼就追翻嘞噃！哇！真係以牙還牙喎，俾人入咗波唔使驚，嗱嗱聲入翻球咪得咯。呢一個距離點會射失啊？反應好快啊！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嘢。呢場波夠晒睇頭啦啩！嗱，強強對決，其實多多少少都估到會打到咁㗎啦。而家就係睇邊個可以把握機會先啦。埋去射佢，拍晒完上半場咧，都仲係分難解啊！比數係1-1。嗱，啱啱去完洗手間嘅觀眾咧，我哋下半場啱啱先開波嘅啫。加里夫巴利射門啊！佐迪治拍到喂，救得靚啊！咦 ，good try 啊，值得試下㗎。哇！見到佢呢球波，我先記得佢叫做重炮手啊！今場波第一個角球出現啦。巴利開俾近嗰個，傳翻去轉頭。呢個角球冇嘢睇啊！哇！眨下眼就唔同晒嘅。亞祖安道法特夠晒警覺，一腳傳入去，睇佢把唔把握到呢個機會先，係咪搞得掂？得好靚啊！爺爺又到翻佢哋領先啦！呢個入波咧醒目啦！呢種打法咧就係呢隊波嘅一個強項，可以睇到啲球員係有做好準備，反手為攻。咁就有嘢睇啦！佢用眼神，好明顯係犯規啦。係啦，真係黃牌啊！哇！呢個波其實係一個好好機會嘅，咁樣俾人茅招咧係犯規，唔嬲就假啦。Substitution。直射個波甩咗出嚟啦！亞祖安道法特、法蘭斯高射啦！咦，發生咩事咧？揾到空位，靚啊！呢個攻勢都令人頭痛㗎，不過今次咧後防就應付到。呢球有機會啊！曼聯好明顯佢哋想入多對手一球啦，
同埋以攻代守，等對手冇得反擊啊！嗱，瞄準防線嘅後方啊！都可以話係好好彩㗎啦！呢個情況真係好危險啊！想要個波，法蘭斯高艾呢球波中柱，呢個後防就發緊夢啦！域唐奧森漢。差唔多啦噃！哇，撞開對手，唔通結局真係咁殘忍？佢哋好幼稚㗎，唉！但係唔知仲有冇下次機會啊！球證表示咧會補翻3分鐘啊！簡單直接啊，一個飛身啊，組織得好好啊！睇下有冇成果先。過咗啦，係咪要起腳咧？擋住呢個波。啊，佢嘅預測。比賽結束，真係相當有睇頭嘅比賽。比賽就係咁噶啦，有贏就有輸。域唐奧森漢成為今日嘅最佳球員，相信都冇咩人反對啦啩。